大家好，又嚟到新年呢個頻道啦。今集98集要分享3隻貴金屬手錶俾大家嘅，希望大家繼續訂閱呢個頻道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，多謝各位先。咁第一隻要介紹呢個 IWC 18K 嘅紅金手錶啦。咁8日動力儲存嘅呢隻手錶，45mm 直徑，咁手上鏈嘅機芯。咁一個放射灰色嘅錶面啦，配上金色條字，咁有動力儲存顯示嘅。咁個秒針咧擺喺6點位，咁金色嘅字條配上灰色面啦，45mm 嘅紅金手錶嗱，隻手錶都有9成新噶啦，個錶殼做到好厚身嘅。咁一個自家機芯啦，呢個自家機芯59210啊，手上鏈嘅機芯。俾大家睇下先，一條全新嘅代用帶啦，原裝針扣，45mm 戴上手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上手效果，咁呢隻手錶總重咧就106克嘅，咁單錶一隻，手錶都好企理噶啦，9成新噶啦，單錶一隻嘅，睇埋個價錢，65,000蚊。65,000蚊，睇下邊位師兄有興趣啦。第一隻嘅手錶，咁有興趣可以聯絡小弟。手錶狀態都好企理，好新淨嘅。第一隻嘅手錶，第二隻介紹呢個寶璣啊，型號5140 18K 黃金嘅手錶。呢隻手錶咧40mm嘅，咁用咗一個米色嘅錶面啦。格仔錶面米色嘅，咁出邊又配咗一個羅馬數目字，咁個小秒針就做呢個25位嘅，一個藍鋼嘅指針啦，一個金幣殼，一個金幣紋嘅錶殼啦，黃金嘅呢隻 18K 嘅黃金物底，咁自動嘅呢隻手錶，咁做咗一條全新嘅代用帶啦，全新嘅。原裝針扣40mm 上手俾大家睇下先。上手效果型號5140，咁呢隻就全套齊全嘅呢隻手錶，有個大嘅盒啦，同埋出世證都有齊噶啦。嗱，個盒同埋個出世證嘅全套齊全嘅，睇埋個價錢啦。67,800，67,800，咁睇下邊位師兄有興趣。第二隻嘅手錶，第三隻要介紹呢個柏馬強尼 18K 白金嘅手錶啦，直徑39，一個原裝石圈，原裝嘅石圈，咁個錶面咧就用咗一個黑灰色嘅錶面嘅 18K 嘅外殼。一個珍珠陀啦，個機芯，大家睇到個打磨做工嘅珍珠陀，一條原裝帶，一個原裝針扣，呢個扣做到好厚身嘅呢個扣，18K 嘅呢個都係39mm 戴上手俾大家睇下啦。上手效果，手錶都好企理噶啦。一個原裝石圈，睇埋價錢都係57,800啫，單錶57,800，睇下邊位師兄有興趣啦。今日就簡簡單單介紹3隻貴金屬，如有興趣記得聯絡小弟62064288，咁有興趣記得 WhatsApp 小弟啊，實體店交收，多謝各位實體店交收。